你有冇諗過5萬首期可以喺珠海三毛會員店隔籬攞低一套69至101方嘅2房到3房，而且係精裝修，全屋家私家電送俾你嘅。呢度就係珠海三毛啦。咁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呢，只需20分鐘，翻到拱北口岸只需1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到底呢個小區值唔值得攞低呢？一齊跟住我鏡頭睇下啦。喺珠海三毛會員店過嚟呢，1.5公里就到咗我哋項目所在地明溪花園。今日睇嗰啲項目呢，自打商業1.2萬平方米嘅，可以睇下啦。樓下之後全部都係整成商業體，落樓就有商業配套噶啦。咁我哋小區隔籬呢，就有個權貴酒店嘅，依家可以嚟到有朋友過嚟住酒店都非常方便嘅。咁呢度在售嘅戶型2到4房全部都係可以買到嘅。咁到底今日呢個樓盤呢個戶型啱唔啱你呢？依家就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下啦。我哋依家嚟到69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度呢係精裝修交樓嘅，而且拎包入住，家私家電全部都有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喺門口呢度睇下先。入門嘅位置，YKK 智能鎖3合1嘅。嗱，過嚟之後呢，就係廚房位啦。咁廚房用嘅係全部都係老闆嘅廚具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全部呢，就係拎包入住，直接可以用噶啦。呢個廚房位企埋2個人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咁呢度呢，整咗一排嘅定制櫃。咁之後呢，交樓嘅時候一樣都係有定制櫃俾到你噶。咁依家我哋所睇嘅就係餐客一體嘅餐客廳啦。咁呢個餐廳位置啦，坐埋3個人喺度食飯，空間一樣 OK 嘅。咁過嚟呢，就係客廳位啦。依家我哋係低樓層嘅，但係呢，出邊落緊雨啊，但係採光都係唔錯噶。咁呢個陽台嘅位置呢，嗱69方可以做到呢個陽台，其實空間你覺得晒嘛？呢度呢，就有2間房，呢2間房俾我感覺呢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啦，因為呢度實用率可以去到100%嘅。入嚟睇下洗手間啦，嗱廚具全部都係有噶啦。咁呢度嘅空間呢，可以感受下，嗱我2個手伸開，空間係全部可以打開嘅。呢個就係兒童房啦，書房空間都係 OK 嘅，而且有個採光窗。咁呢度呢，睇下擺埋一張1.5米嘅床，空間係可以嘅。咁呢度唔細嘅呢間兒童房。咁主人房呢，之後定制櫃一樣係俾到你嘅。入嚟之後呢間主人房69方可以整到呢個空間，實用率係咪真係夠呢？如果你唔中意2房嘅話，依家我哋過去睇下3房嘅。依家我哋睇嘅呢套呢係89方嘅3房嚟嘅，可以睇下啦。唔同啱先我哋睇嘅示範單位，其實呢呢度係整個下櫃全部都係有噶啦。咁之後呢，交標同示範單位係一樣嘅，所有家私家電全部安排咗俾你。咁可以睇下成間廚房位啦，同樣係老闆電器嚟嘅。咁所有嘅呢，全部都係老闆3件套交齊俾你噶啦。咁成個廚房入嚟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呢個就係餐客一體嘅餐客廳啦。我哋出嚟睇下小區嘅環境。嗱，可以睇下出邊呢度呢，就係香洲大道啦。過去5分鐘唔使就可以到三毛，非常近嘅。咁下邊呢，就係小區嘅園林環境啦。可以睇下全部係整好嘅。今日落雨啊，天氣唔係幾好，但係企喺呢度感受個採光一樣係比較光猛嘅。咁呢間呢，就係3房，過嚟啦，呢邊就係3間房嘅位置啦。實用率係100%嘅，所以每一間房嘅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，因為靠住條馬路，但係喺室內感受到噪音係好低嘅，基本上係聽唔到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洗手間啦，全部都係有嘅，直接拎包入住啦。嗱，可以睇呢間房，直接可以感受企喺度好安靜嘅，出邊馬路嘅聲音其實係聽唔到幾多嘅，好安靜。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係咪？光濕分離嘅，仲有個主人房嘅空間呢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一樣3間房嘅採光都係相當唔錯噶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呢間呢係101嘅4房，入嚟之後呢，同樣係密碼智能鎖3合1嘅。咁呢度可以整個下櫃空間。咁右手邊呢，呢度整咗一個洗手間同埋一間書房嘅位置。咁呢度之後相當於單獨一間客房都係 OK 嘅。過嚟之後就係橫廳嘅設計啦，睇下呢個橫廳嘅空間夠唔夠你屋企用啦？4房188個就可以攞低嘅啦。
咁呢度就係間廚房位啦。嗱，空間其實3個人係 OK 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採光窗嘅位置啦。跌過嚟之後，仲有3間房嘅，可以睇下啦。呢間就係主人房，唔係，可以睇下啦。呢間就係兒童房、書房都係一樣 OK 嘅。過嚟之後，仲有間兒童房啊，你唔怕生胎都係夠住噶啦。呢間房過嚟之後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嚟洗手間，其實咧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可以睇下啦。之後直接所有家私全部配齊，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噶啦。OK， 今日我哋視頻就拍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留言啊！